係，喂！但係美國咧，我即係呢幾年嘅體驗咧，同香港嘅消費模式都幾唔同。即係個商家，你哋啲商家，佢個標價個 mark up 咧就係，即係冇嗰啲咩4個3毫2啊，5個6毫4啊，嗰啲咁嘢。其實你哋啲商家嘅考慮點解會仲係咁零丁嘅咧？我哋零丁即係唔點解唔即係或者個別係啦，個別商家，即係譬如有啲 supermarket，我而家到而家都未睇得明嘅，佢有幾個 price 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嗱，以前做 retail 咧，其實咧個後邊個數字咧，有個 secret 後邊嗰兩個 number 咩9毫9啊、9毫8啊、9毫7咧，係一個密碼嚟嘅。嗱，你兩樣嘢睇咧就係。以前覺得話你5蚊9毫9，你就係5蚊，其實6蚊嚟噶嘛 ，right？ 咁啊其實做啦。咁咧以前我做嗰個電器公司，個電器公司咧就話，如果你9毫，我哋見到99先咧，就其實 current 嘅。咁咧9毫8咧就係應該咧就差唔多冇貨噶啦。咁咧，譬如佢去到9毫7咧，咁佢呢個係密碼咧，就係話知道呢個係叫做 discontinue 產品，你快啲推走嘅。同埋咧，咁我哋咧有啲密碼知道咧，佢有幾多 commission 俾你。如果你買到部差唔多 discontinue 嘅電視啊，咁樣。哦，即係方便係你哋 retail 識別，係我哋自己識別嘅。咁但係咧就9毫幾咧，其實係以前嘅 trend 就覺得你係平咗。係而家都唔興噶啦。係冇錯。但係你話點解5蚊4毫2啊、3毫8啊嗰啲，其實我諗係個超級市場見得多啲嘅。其實佢自己中意嘅啫。